喂，大家好啊！大家好，大家好啊！又係咧一個星期一次咧，我哋講開呢個節目啦。我係樹雄，喂 Henry，今日我哋仲有 Ronald，係啊，咁啊，我哋會間中揾啲新朋友上嚟傾下偈咁啊。係咁，我哋今日講啲咩好咧？哇，今日 AI 大熱，係都係點大 AI。熱咧？係咁啱前排我哋成日都有話啲養龍蝦養得好開心嘅狀況。我哋都講咗集龍蝦嘅，咁啊即係我哋太早講啦，太早講啦，未熱就已經講完咗啦，已經炒到窿咗，已經窿咗嚟。翻炒，唔係喎，內地係排隊免費安喎，而家。然之後就俾人警告有治安問題。我哋今日錄音嘅今日係啊，我哋喺呢個 RTHK 嘅 news 嗰度見到佢剔咗呢個。喂，但係我哋今日唔係講龍蝦，先翻嚟。我哋翻轉頭。今日講龍蝦就即係你養龍蝦又好，你玩 AI 都好咧，有一個問題就係，喂，用出條街嘅嘢好貴喎，咁可以點咧？咁啊，俾多啲錢，自己買一部，唔一定要俾多啲錢嘅，你可能香港都 run 到噶嘛。唔係唔你都要睇下你自己 run 到啲咩嘢先。我諗嗰個重點係咪啊？係啦，咁所以就係睇下你可唔可以喺 local 行到啲 AI 咧？係我哋有一個 Can I Run AI？ 係啦，我哋發覺有個新嘅網站啦，叫做 Can I Run AI。咁咧就係咧睇下你 local run 唔 run 到 AI 咁樣啦。咁有點解有 local one 咧？唔係而家咁幾好啊？咩要錢啊嘛？要錢啊嘛？你睇應該睇 run 咩 model？你尤其是龍蝦咁樣咧，龍蝦你因為佢勁食 token cron job 嗰啲咧，你真係食到窮啊！如果你即係除非你超能力好強咁，我唔同你講啊。即係或者超能力薄弱嗰啲咁，我就即係諗下點樣自己裝啊咁樣啦。咁同埋啲 AI 你即係其實你 local 玩可以有好多，你譬如叫佢 local 寫曲啊，或者 local 做啲無謂嘢啊，有好多得意嘢可以玩嘅。但係都要睇下你到底個環境係唔係行到。咁咧就主要大家如果熟 AI，我哋做所謂嘅 AI 嘅使用 inferencing 啦，就會睇你哋嗰個GPU 啊，即係 graphical process unit 啊，係啊。咁即係你像你個 display card 啦，有幾勁咁樣，係啊。咁咧就會睇下佢嗰個速度係啊，咁同埋睇下佢個 video memory 可以擺啲乜。咁你見到咧，佢呢度有個 drop down 啦，可以揀翻你部機咁樣啦。我哋試下揀部M2 Max 係啊，Mac 機嚟嘅係啦。咁可以行到啲咩 model 咧？係啦，咁我原來咧 Llama 嘅3.18個 billion 係 OK 嘅，千問3.59 billion 又 OK 嘅。咁啊右邊有排名嘅喎，有個大約嘅 token 嘅速度，即係叫做係估算出嚟嘅啦，用估幾多 token per second 啊？某啲嘅 core 嘅數目啊，計算嘅速度啊，啲 bandwidth 啊咁樣。咁其實呢度啲數據撳咗出嚟有乜嘢咧？其實係會 set 翻到底佢有幾多 video memory 啦，同埋 set 翻個 memory bandwidth 嘅。咁咧佢攞呢兩個嚟估咧，到底即係佢個 token per second 係幾多咁樣啦？咁同埋個 memory 如果唔夠大，咁你咁嗰度擺唔落啦，直情就係咁你見到都係細啲，係啊，即係千問你32GB RAM 嘅，佢就千問3.5都擺到嘅，係啊。咁我哋睇下第二張。下面有啲紅色係擺唔到嘅 model。紅色嗰啲死咗啦，呢啲睇下。零嘅 token。Llama 3.370 billion 係啊 ，too heavy 佢有寫，佢3個 grade 嘅好似4個 grade 啊，有個 run great、run well、decent 同埋 too heavy。too heavy，即係零嘅 token 嚟嘅。係啊，即係跑得好好，跑得 OK，還可以接受，同埋死咗。係啊，咁都幾好喎！即係我以前 run 我都諗話有部機 run 到㗎，而家有呢個網就方便好多。即係你玩得耐，你都有少少直覺嘅，但係呢個就即係直情計埋條數俾你睇咁樣咧，就即係方便咯。即係尤其是初學嘅人嚟講，即係譬如嗱，我想買個 model，我想玩我睇下5090 32GB 啦 ，VRAM 睇下可以行到啲乜先可以。喂，其實又係千問3.5嘅喂，又係呢啲嘢。都唔係好勁嘅啫喎。Too heavy 嗰啲邊啲啊 ？Too heavy，你睇下先呢啲，咪3.3啊，3.4啊 ，GPTOSS 啊，即係啲呢啲都真係 heavy 喎。係啊，即係你見到佢呢個 memory 嘅需求，你見到 GPTOSS 要59.9。呢張卡好神奇啊！呢張卡係由 A1 跳到 F 啦。冇 B 咯，呢個係啊，即係頭先嗰張卡我就即係渣啲就有 B 咯。仲有咩機可以揀？睇下先啊！呢即係家用機喎，家用嘅卡啫嘛。應該都係比較。我覺得唔係呢個唔係俾你睇下你部機揾到啲咩嘅。係假如你想買機嘅時候，
呢個就俾你睇下。嗱，如果你 expect 可以 run 到啲咩咧，你就過嚟 check 一 check。等我睇張舊卡先，3090 Ti 24 GB 都係千問3點啊，千問3點真係好勁，所以即係個9B0版本係啊，即係啲家用卡，咁你要頂級卡啦，但係都行到嘅，係啊，咁啊，喂，佢 GPT OSS 都得喎，佢話呢個啲嘢，你呢個幾多？呢個24GB啊嘛，係啊，你 set 咗幾多 RAM 啊？佢自動幫我 set 嘅，我 set 嘅。嗱，呢個 RAM 係因為你嗰張卡係咁多 VRAM 就咁多噶啦嘛，你冇得加噶嘛。即係除非你魔改嘅啫，你大陸嗰啲，我冇得講啦。係啊，咁啊，如果唔係嘅，你係得咁多 VRAM 嘅啫嘛。如果有聽眾有魔改嘅經驗，可以分享下。邊度魔改卡埋，大家可以講下。好多啊，大陸好似啊。咁啦，係咁，但係即係一般嚟講，你都係即係揾張家用卡，佢就冇嗰啲啲 GX Spark 啊嗰啲，即係嗰啲好變態嗰啲即係商用嗰啲機。咦？唔係我都有喎，喂，睇下 A100 喎呢度。咦？睇下先 A100，哇！睇下即刻唔同啦，係可以行到呢個千問2.5 Coda。有咩行唔到喺度？行唔到都有㗎，你睇 DeepSeek R1 咯，一張唔得咯，要幾張咯？喂 Kimi 3.2都溫唔到喎。Kimi 最低邊度？K2 3.2呢個係啊新嘅啲 set 512 GB 啊 GB 啊，係啊，即係佢係真係唔得啊，都 heavy 喎，真係。即係你一張卡唔得咯，你要多幾張咯。Data Center 係啊，呢啲應該係頂級㗎啦，即係A100 H100呢啲係啊，即係正常嚟講應該係呢啲嘅。咁啊，有趣就上去睇下啦。咁但係有啲人可能問啊，喂，咁我睇完之後有咩意思先？喂，我要 logo 行到，我知道佢行到，咁點行啊？咁啊，呢個順便介紹下少少啦。係啊，咁咧呢個叫 LM Studio 啦。咁呢個係好 common，啲人咧叫你玩 AI 都會裝呢個先嘅。咁但係呢個係一個 proprietary 嘅 software 嚟嘅。咁咧就都可以 Linux 啊、Windows 啊、Mac 都有。咁但係即係佢就係個 proprietary 嘅。咁啊，我哋就即係講一講，但係即係你有興趣試下啦嚇。咁但係咧如果你唔係嘅，你如果想 graphic user interface 嘅，即係個圖像界面可以試下一隻叫 Gen 嘅，係啦，個樣都靚靚仔仔，係有啲似 LM Studio 咁樣啦，係。咁當然個功能係少啲嘅，因為佢比較新啲嘅，係啊。咁但係佢係一個 open source 嘅一個 project 嚟嘅，係啊。咁佢都係圖像界面，但係另一個係唔係圖像界面嘅叫做 Ollama。咁 Ollama 佢好似 Windows 版而家都有個跟嚟嘅圖像界面嘅，咁但係即係佢其實係主要係一個 command line 嘅一個 software 去俾你行一個 local 嘅 AI model 啦。咁即係如果你睇度睇個 Can I Run AI Locally 睇咗，喂，我想試下行千問2.5 Coda 喎，咁樣係啊。咁你就你睇頭先嗰3個裏面是但揀一個嚟裝，然之後咧就跟翻嗰度 instruction 去 download 翻個相對應嘅 model 嚟行咁樣咯。係啊，咁啊有興趣方便喎。咩啊 ？LM Studio 係即係好，你可以揾到好多 model 啦。係啊。咁 Ollama 有咩限制啊？Ollama 其實佢個 model 都多嘅，因為 Ollama.com 自己佢係有好多 model 可以揾到啦。咁唔係每一個即係而家揾 model 嚟講，最多係揾嗰個叫咩死啦？唔係 Ollama.com 係咪啊？歐洲嗰個？Hugging Face 嗰個係 Hugging Face 啊 ，Hugging Face 係啊，都係 Hugging Face。Hugging Face 係咯，都多嘅，即係嗰啲 model 全部喺晒上面。咁即係其實如果 Open 可以下載嘅 model 咧，基本上 Hugging Face 就係最齊㗎啦，因為即係基本上啲人發布 model 咧，通常都擺上嚟先嘅。即係頭先講啲千問2.5啊，千問3.5啊，即係佢其實即係佢官方都會擺上嚟先嘅，然之後其他人會 fork 佢咁樣啦。咁 Ollama.com 有乜分別咧？就係佢shortlist 咗部分因為你 model 有唔同嘅檔案格式嘅，咁有啲格式啱嘅先擺上嚟啦。咁同埋咧Ollama 係有啲configuration file 會跟埋個 model 嚟咧，係俾一接駁 Ollama 用啦。咁就唔係 Hugging Face 咁，即係 Hugging Face 就 raw 少少咯。咁如果你用 Gen 咧，Gen 係會直接喺 Hugging Face download model 嘅。LM Studio 應該都係直接喺 Hugging Face download model 嘅啫。咁啊，所以 Ollama 特別少少咁樣，係啊，咁啊兩睇啦。咁Ollama 就會適合你，譬如你自己想試下寫個 software 係用呢個 AI 去即係做 inference，咁然之後你就可以即係用佢咁樣啦。係啊，咁啊，如果唔係嘅，你單純想有個圖像界面，你想試下同佢傾偈咁樣就即係建議可以試下 LM Studio 同埋 Gen 啦。係啊，咁嘅情況啦。係啊，
咁啊有趣。暫時喺呢度啦，係啦。咁啊 AI 啊，係啊。咁除咗 AI 呢排好多人講係即係做 local AI 呢個頭先講嘅，係咁咧就即係其實而家講 AI 就好少人話佢再講 LLM 啊，因為 LLM 咧即係早幾年大家開始玩都玩到厭，就係你同佢傾偈啫嘛，係咪？即係佢你俾字佢，佢噏翻一字俾你，即係大家鬥吹水，但係嗰啲嘢又唔 update 喎，佢又唔識做嘢喎，咁啊即係好悶嘅，咁啊即係後尾就多咗即係啲人講 agentic AI 咁樣啦。咁啊，即係佢可以接觸到啲新嘅資料啊，同埋可以用到工具咁啊，即係咁啊，接觸新嘅資料就係喂，你可唔可以提供啲新嘅嘢俾佢 search 咧？譬如我屋企我屋企個圖書館，我 scan 晒我屋企啲電子書，然之後俾佢 search 咁得唔得啊？咁咧得嘅真係得嘅，係啊，咁但係即係中間要牽涉有幾種唔同技術啦，咁我比較早期比較我好容易啲 access 到嘅一個技術叫 RAG 啊，係或者叫做Retrieval Augmented Generation 啊，係啊，咩嚟㗎呢個？咁咧佢即係如果大家熟 AI 技術咧，係啦，咁咧佢你 AI 裏邊咧每一個意義都係一個即係我哋叫做 high dimension 嘅 vector 啦，即係你當佢係即係如果大家中學讀數學仲記得啦，即係一個平面上面嘅有 x y 軸咧，你就可以上面有一個方向嘅一支箭嘴咁樣嘅，就叫為之個 vector 啦。咁佢係有長度有方向嘅，係啦。咁但係呢個係 2D 嘅 vector，2 dimension 嘅，係啊，即係平面嘅。咁同樣嘅 3D 都有嘅，佢可以加一個二 set 軸上去，咁佢就係一個三維空間上面嘅 vector。咁啊，即係佢代表嗰個樣嗰形嘅方向，佢嘅大細咁樣啦。係。咁如果你諗一個字咧，每一個字都可以係一個好多個 dimension 嘅 vector 嚟嘅。即係我諗要好抽象咁諗嗰件事就係你譬如一個字，譬如皇帝咁樣先算啦。皇帝咧喺男性同女性，如果呢個係當係一個 axis 啦，一條軸啦，好似 x y z 咁，呢個係 gender 嘅軸係啦。咁咧皇帝係男性嗰邊嘅咧，係啦。咁樣同樣係女王可以係女性嗰邊咁樣啦。咁都有方向㗎，係咪？咁變咗每一個字咧，可能係到底佢係動詞定名詞啊，係男性定女性啊，關某一嘅事啊，或者係即係有好多唔同嘅性質，你可以好多方法唔同去分類啲字啊。咁每一個分類嘅方法都係一條 dimension 咁計咧，佢可以有幾千個 dimension 去睇同一個意義嘅，係啊。咁變咗就係即係其實 AI 係用咁嘅方法咧，去即係去 operate 去操作咧嗰啲文字同埋 token。咁關 RAG 咩事咧？就係你 pre-training 你事先 train 好咗嘅 AI 嘅 LLM 咧，你事先已經要睇晒全部嘢，咁但係新加落去嘅嘢咧，佢嗰個意義咧就唔，即係佢嘅意義就冇辦法，即係就咁即係冇辦法同已經 train 好咗啲 data 咁擺埋一齊。咁佢就一個 extend 咗出去，要多一個vector 嘅 database 去表現嗰啲新加落去嘅 data。咁咧佢就分開處理咁樣啦。咁簡單嚟講就係 RAG 就係咧將你一啲新嘅資料係啊，你譬如啲 database 啊嗰啲嘢，你 scan 咗然之後用一個 vector 嘅方法去表現出嚟，係啊，咁咧就去係啊，咁然之後就等個 LLM 咧可以睇到呢啲 vector 嘅資料啊，係啊，呢幅圖幾清楚喎，係啊，即係解釋少少，係啊，咁啊都係頭先講過啦，係啊，咁LLM embedding 就係頭先所謂，即係點解佢每一個意義咧嘅，即係每樣嘢都有一個，即係我哋成日講 token 啊嘛 AI 嘅時候，咁你將啲 reference 嘅文件咧，我將佢拆翻開每一個英文字，可能英文字拆到要 sub-word level 嘅，可能係有 pre 有 post 係啊，即係一個字internationalization 先算啦，咁 inter 即係之間係啊 nation 即係nation 即係國家係啊。internationalization 呢度中間可能有3到4個，有4個唔同嘅意思嘅元件喺度嘅，我將佢拆開晒，每一個都係個 token 嚟嘅。咁然之後每個 token 頭先講過係一個 multi-dimension 嘅 vector 嚟噶嘛。咁我將佢全部咧每一個字塞晒落去一個 vector database 嗰度，咁我哋咪可以即係喺跟翻個 vector database 去將每一個字喺邊份文件度有呢個字咁樣揾佢出嚟咁樣啦，個大致上嘅。咁當你嗰個AI 嘅 LLM， 你係佢 pre-train 嘅 LLM， 即係要揾嘢嘅時候咧，你俾埋個 RAG 佢咧，佢就會
除咗揾佢自己本身已經 train 好咗佢對啲字嘅理解之外，去揾埋啲 reference document 咯。咁佢就會揾到啲關事多少少嘅文件出嚟啦。Let's say 係啊，咁然之後佢就喺裏邊再即係揾埋裏邊相關嘅字，然之後咧就俾資料你咁樣咯。嗱，而家講 RAG 咧就係一個比較抽象少少嘅講法，即係generic 少少嘅講法啦。咁如果你話用實際啲嘅例子咧，就係你見到我哋而家右手邊呢度咧，其實咧有嗰個嘅 context trunk 啦，上面有一個叫 retrieve 嘅 context from relevant document。成件事咧，其實咧簡單啲講咧，就係平時咧你同個 AI 講嘢，你就問佢個問題就完㗎啦。咁但係佢背後咧，其實咧個系統咧係會幫你揾啲相關嘅資料，將啲資料咧放喺你個問題嘅前邊。係啦，類似咧就係如果大家以前有聽過啲咩 prompt engineering 啊，其實係啲類似嘅嘢嚟嘅。佢喺前面會加咗啲資料落去，然之後咧就同佢講嗱，而家下邊咧有呢啲資料，你嘗試用呢啲資料去答以下另外呢個問題咁樣樣。係啦，咁但係咧嗱呢部分大家可以理解好簡單啦。頭先講緊嗰啲 Weta 嘅嘢關咩事咧？就係嗰啲資料要相關先有用噶嘛。咁啊，當然最簡單嘅方法就係你將呢個動作交俾啲 search engine 啦，你去 search 度 search 你嘅嘢，將個問題 search 一次，跟住攞扎翻嚟就唔理好醜，總言之 search 翻嚟頭嗰幾個 option 咧，你都放落去，咁都做到啲嘢嘅。係啦，咁但係呢度咧仲有啲再技術少少嘅嘢咧，就係我將攞翻嚟嗰啲文，或者係唔一定係 search engine 嘅，可能係你自己喺個 database 入邊係啦，有唔同嘅資料庫。咁我點知邊啲有關，邊啲冇關咧？就用翻 LLM 同樣嘅呢個 embedding 嘅技術咧，就係透過去睇嗰啲文章裏邊嘅字嘅意思係啲乜嘢嘢。係啦，咁如果大家上上其他 YouTube 片嗰度抄咧，都會有好多唔同講 detail 嘅嘢嘅。係啊，咁啊，基本上個狀況就係類似將你篇文章斬開一節節咁樣樣，係啊，可能幾百字一節，咁然後就計一計嗰一節咧嘅意義嗰個 Weta 同你問嗰個問題有咩有幾大關係？係啦，好似都有關事喎。咁佢就塞埋落去嗰個即係掉俾 AI 嘅問題嘅前面，咁樣等佢咧睇嗰陣時就有個參考咁樣啦。咁主要就係即係頭先講嗰啲 embedding 嘅嘢啊，主要就係用嚟我點知道對邊一篇文章有關或者邊一段有關啊咁其實就係計咗啲咁樣嘅 Weta 嘅數。然後就比較下呢兩個 Weta 比較近個位置咁應該係相關㗎啦。咁就將嗰啲嘢放埋出嚟咧，就放晒喺前面，就同個 LLM 講嗱，呢度就係相關嘅資料啦，你就用呢個嚟答下邊呢個問題啦。係啊，咁現實少少就係即係譬如可能個 LLM 可能唔知你間學校嘅校規係點嘅，你將佢擺咗落去用 RAG 嘅方法，即係塞咗落去即係個相關嘅 vector database 度啦。咁然之後咧，你問喂，我想知道即係咁樣做唔做得嘅時候咧，佢可能咧就會即係睇翻你塞落去個 RAG 裏邊咧，好多個唔同嘅分段咧，到底邊一段有關事嘅字啦，然之後咧就擺埋落去俾個 LLM 睇，等佢似佢答你嘅時候咧，就有多啲參考資料咁樣咯。咁就保證啲嘢咧會即係有啲關事嘅資料佢會睇到啦，同埋啲嘢係 update 嘅咯。可唔可以理解為 RAG 咧係一個方法，令到 AI 係減少呢個幻覺咧 hallucination 咧？佢係其中一個方法啦，係啊，即係起碼多啲機會會出到關事嘅嘢。咁但係佢有冇幻覺咧，都係睇你問嗰個問題同埋佢即係佢答你嘅嘢嘅話，佢將唔將到合理嘅關聯啦。咁但係即係唔一定得嘅。如果你問一啲其實個 database 上面冇嘅嘢，佢都係有機會會出事。係啊，咁講翻 OpenRAG 啦，OpenRAG 就係一個俾你 search 即係做 RAG 嘅一個 framework 啦，係啊，都係佢係比較相對方便嘅方法俾你咧去 upload 你啲 knowledge 上去啊，然之後將佢駁翻一啲你自己嘅 AI 嘅 service 啦，係啊，咁佢 default 咧佢就應該係用 OpenAI 嘅 API 嘅，係啊，咁但係即係如果大家熟悉咧，就係好多嘅 service 咧，佢都會識得講咧 OpenAI 嗰個 API 嗰個即係嗰個 communication 嘅方法，咁變咗就係咧你用 DeepSeek 啊。或者你用即係其他唔同嘅即係 Claude 啊嗰啲可能你都照用到，或者頭先講緊你 local 嘅 inferencing 你用 Ollama 其實都有個 API 可以 call 到係用 OpenAI 相兼容咁變咗其實即係如果你想
即係屋企無聊想試下玩，咁就你可以睇翻頭先即係 Can I Run Locally 嗰個網站揾翻個啱嘅 model 啦。咁然之後就用翻即係呢一個 software 咁嘅 framework，然之後將你嘅資料擺落去，睇下加埋一齊出到啲咩效果啦。係啊，咁啊都係一個得意嘅 open source 嘅 project 嚟嘅。如果你想喺屋企試下 set up 你自己嘅一個 local 嘅 AI，又想俾佢可以係啦揾到啲特定嘅知識庫，係啊，除咗上網之外，係啦，咁可能咧呢個就係一個其中你可以試一試裝 set 入去，係亦都係 down 落嚟就用得啦。即係如果你屋企有啲咩不可告人嘅家族秘密，係啊，但係又想揾 AI 幫你分析下，咁就可以考慮下佢嘅嘢啦。即係講 AI，即係成日都講 AI 就係取代晒啲人咧，即係最流行講就係 AI 會可以取代晒 programmer，就大家唔使學 programming 啦咁樣，即係咁，但係係咪真嘅咧？即係我諗其實好多人都好有興趣去研究呢樣嘢，係咪真係真㗎？咁好着緊想知，好着緊想知，因為揾到錢啊嘛。係咁嗱，就有一篇研究嘅最近，呢個係今年3月4號啊，即係以錄音嚟講係即係2個禮拜前度啦嚇。咁咧即係佢睇翻咧就係 evaluating agent capability in maintaining code base via continuous as integration， 即係keep 住有啲 CI test 咁樣啦。咁即係 CI 就喺開發人員嘅術語嚟講，即係咧你有啲自動嘅方法咧，你每次更新完你啲代碼，你擺喺個地方咧，佢就會自動行一啲 test 啊，做一啲嘢去確保你做啲 software 冇問題咁樣啦。係啦，咁咧佢研究啲乜嘢咧？就係咧。佢哋咧就將啲 AI 就吩咐佢哋咧去維護一啲 source code 咁個 source code 可能有啲功能係做緊咁樣啦。咁每次就俾個功能佢，就叫佢做完之後咧，等佢 update 完之後就睇下會成點樣。咁佢都做得幾仔細嘅。佢咧就應該我記得佢係分咗呢個呢個係 agent 係負責做 planning。另一個 agent 咧就負責做呢度有講啦，係 programming agent 同埋 architect agent，一個就係話俾你聽，我想個架構嘢咁樣嘅，我覺得咁樣先至做到件事。咁另外一個就負責落手做咁樣啦。咁咧，但係即係我諗個重點係咧，佢有好多得意嘅觀察係譬如啲 model 有個進步成點啊？即係啲新 model 咧有啲係着重做 coding 嘅，就會打 coding 就會叻啲咁樣啦。咁但係即係我諗可能有啲人都會睇過呢張 chart 係啊，咁咧就係叫做 zero regression rate。呢個就係最花咩叫zero regression rate？regression 嘅意思係即係咧明明之前啲嘢係做到，但係去到位之後忽然間做唔到或者出問題喎。加咗個新 feature，突然間呢嚿嘢就壞咗啦。係啊，我加咗個掣落去，但係冚住咗9個掣咧，say 係啊，或者 delete 咗9個掣。係啊，或者係加個 text box 落去打字咁樣啦，但係出咗呢個 text box 之後咧，舊嗰啲係submit唔到，唔知咩事咁樣，即係類似咁地獄。唔係，其實好正常嘅。如果你真係做 software 咧，尤其是係一堆人夾嘅 software，然之後係咁出面訂嗰啲功能要求，咁你有時未必每樣都諗得清楚啦，同埋試得清楚，全部嘢都冇問題。係啦，咁跟住就咁佢就會有啲叫 regression 嘅情況出現啦。係啦，咁咧佢就即係其實就試咧呢個第3個觀察咧，叫做而家嘅 LLM 到底係咪即係可以長遠地做到 code maintenance 冇問題咧？係咁你見到咧0.76嘅意思係大概76% 咧係 OK 冇問題嘅機會係照去嘅。係啦，咁咧就即係呢個係而家最前沿嘅 model 啊 ，Claude Opus 4.6係啊。咁咧，但係即係見到 4shot 嗰啲係上一個版本4.5已經得翻51%啦，跟住 Kimi 係37%啦，因為如此類推，一路跌。其實呢啲 model 都唔差噶咯，即係講緊譬如千萬 Max 係2025、09、23咁樣啦，係啊，即係其實唔係一啲差嘅 model 嚟嘅，係啊。咁但係當佢叫一啲做啲複雜嘅 project， 然之後叫佢做完之後唔好整新嘅問題出嚟呢件事咧，係暫時都係未係去到我哋即係可靠嘅水平。呢度有個奇怪嘅問題，即係點咧？呢個雖然夠花生呢個 chart， 但係好似漏咗喎。呢個有冇一個 human statistic 放喺唔知邊個位？嗱咁可以有比較呢啲有趣嘅觀察，但係呢個係佢純粹係話即係冇，我諗大家係諗緊喺冇人去監察嘅情況之下，到底 AI 有幾幫到手咧？咁你下有人睇就要請人翻嚟啦，係啊，咁就冇人啦，係啊。咁但係即係佢係即係就係睇下冇人嘅情況之下可唔可以做到？
咁有人嘅人都係有高低嘅，咁啊即係有啲人就做得好啲，有啲人做得冇咁好咁樣咯，係啊，咁但係咁你就帶出咗咯喎，你見到點啊？ Claude 嘅 Opus 咧好鬼死貴噶嘛，係㗎。咁你覺得請一個人翻嚟同埋請佢咁做，其實個價錢爭幾遠咧？價錢嗱，真係落手做先知嘅，有時都講唔到俾你聽。我聽聞啲用開嘅朋友仔有講，其實個價錢，如果你認認真真係想要佢做到啲嘢嘅話，可能個價錢同請個人唔差太遠。係咪啊？但係唔緊要啦，即係簡單啲講，去到最尾，大家嘅個狀況都係呢個性價比嘅問題嘅擔心。哦係。當然啦，即係唯有話講句就係，即係睇下大家到底用嚟做乜啦。我諗係啊，咁而家正常咧，我嘅感覺咧就係啲大公司其實俾緊你嗰個價咧，都仲係一個 discount price 嚟嘅，即係代表人都仲係平啲嘅。好難講啦。長遠嚟講，即係啲大公司嘅講法就係，啲 model 會越嚟越勁㗎啦，咁可以再做平啲個價錢。咁係咪真嘅呢個？即係大家都放長雙眼睇咯。係啊，咁但係即係。你話如果呢一刻已經可以取代到，哇！成條 team 我一定冇問題啦，整出嚟。咁咪好多人即係我咁就啦，係。唔係，但係好明顯呢樣嘢係大家都呢個即係已經脫離大家對於個現實嘅認知，起碼即係嗰個 marketing 嘅講法係咁啊將來嘅事大家都唔知啊，咁啊大家可以密切留意下啦，係啊，咁啊今日想講嘅大概係咁多啦，係啊，咁啊即係都係從你講句就係，即係如果中意聽呢一類嘅內容嘅朋友，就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同埋咧，如果你知道有朋友係中意聽呢啲嘢嘅，就即係介紹俾佢哋聽下咁樣啦，係啊，咁啊有玩開類似嘅嘢，記得喺下面留言啊，講下你玩過啲乜啊，係啊。有咩經驗想分享，或者有咩特別嘅 topic 想分享，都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啦。好啦，咁啊今日去到咁樣啦，係啊，再見啦，拜拜。